Hello，大家好，歡迎翻嚟 Tea Time Saturday，我係 Jackie。咁咧，我喺我今年睇過嘅咁多書裏邊咧，就抽咗12本我覺得幾值得推薦嘅書啦，同大家分享一下嘅。事不宜遲啦，我哋即刻開始我哋嘅書單總結啦。第9本想同大家分享嘅書咧，就叫《原子習慣》（Atomic Habits），係 James Clear 所寫嘅。喺呢本書裏邊咧，作者好清晰咁樣講到，我哋嘅每一日嘅微小嘅習慣係點樣好大咁影響咗我哋嘅生活嘅。如果你每一日將自己 improve 進步1% 嘅話咧，可能1年落嚟你就進步咗37倍噶啦喎。而你每一日退步咗1% 咧，複利效應咧，去到年底你就退步得好緊要噶啦。你如果想養成啲好習慣咧，你唔需要有一個超大嘅改變嘅，你只係需要喺微小嘅原子習慣裏邊開始。好多人都其實想養成一啲好習慣，亦都想戒除一啲唔好嘅習慣啦，但係成日都唔成功嘅喎，好似覺得係因為我嘅意志力唔夠堅定啦，各方面原因。但係作者就認為其實同意志力無關嘅，可能最大嘅問題係出自於你嘅系統。至於點樣可以改善你嘅系統，令到你可以做到一啲好嘅習慣，戒除一啲唔好嘅習慣呢？咁有幾個方法，呢個係一連串㗎。咁咧，第一個方法咧，你就要將嗰個習慣、嗰個行為咧，要變得好簡單、好容易做。第二咧，你要將佢咧變得好吸引，好想去做佢。第三咧，你要將嗰個習慣咧變得好簡單，即係佢係唔需要太多 effort 就可以完成啦。第四咧，就係你要將嗰個習慣你想做嘅嗰件事情咧變得好有滿足感嘅，你做完咧你會好開心嘅。咁你將你呢個習慣從呢4個方法去出發去調整一下，咁你好容易就將佢個習慣就可以持續咗落嚟啦。咁相反，如果你要將個習慣戒除嘅話咧，就係完全係頭先嗰4個方法嘅相反面，你就可以做到啦。咁即係咩意思咧？你可以將你嗰個壞習慣咧變得佢唔係咁明顯啦。想成日想食零食嘅話，你將啲零食全部收埋，見佢唔到，咁你係食唔到啦。第二咧，你將嗰樣嘢變得好唔吸引嘅。第三咧，你就將嗰樣嘢變得好複雜嘅，即係可能要開咗10萬個櫃之後先可以湊到包零食出嚟嘅咁樣。第四咧，你將嗰個壞習慣嘅行為咧變得好，嗰個經歷變得好唔愉快，令到好唔想重複再做一次咁樣。你只要諗方法令到呢4樣嘢同你嘅壞習慣咧聯想埋一齊咧，咁你自然就唔會再有動力去再重複你嗰個壞習慣噶啦。第10本咧想同大家介紹嘅書咧就叫做《The Psychology of Money》，致富心態，係 Morgan Housel 所寫嘅。喺致富心態裏邊咧，作者就認為我哋好多時候覺得自己好多行為咧都係用一個理性嘅思維方式去進行啦，但係原來咧我哋好多嘅理財行為啦，好多嘅決定咧都係好大咁受住我哋嘅情緒咁影響嘅喎。所以咧我哋係需要好好咁了解自己每一個投資決定喺情緒左右咗幾多啦。咁作者咧用好多唔同嘅短篇嘅故事咧，真人真事咧，去將佢好多唔同嘅投資心態同埋致富嘅心態咧，就將佢講出嚟嘅。咁其中咧有幾點咧，我都想喺度同大家分享一下。咁第一咧，佢就話致富同守財，即係我哋咧未必需要每次都要做到好多好啱、好明智嘅、好聰明嘅決定，你先可以致富嘅。你只要喺每一個決定裏面咧，你盡量唔好做啲大嘅差錯咧，基本上你都係有行緊一條致富嘅路嘅。咁第二咧，就當你遇到差錯嘅時候，即係做咗錯嘅決定嘅時候咧，你係需要預先為自己嘅決定咧預留一個 Plan B 嘅。即係話你係要對沖下自己嘅風險，你令到自己嘅風險，你嘅 loss 係減到最低啦。呢兩個係迴避風險嘅方法嚟嘅。第三個咧就係好多一般嘅散戶投資人咧，佢哋可能會喺一啲專業投資者裏邊嘅分析裏邊咧，就攞一啲線索，希望幫到自己嘅投資啦。但係往往咧呢一啲專業分析咧，其實嗰啲專業投資者佢哋嘅意見咧，未必適合一般嘅散戶嘅，因為佢哋玩嘅一個係完全唔同嘅遊戲。要知道佢哋嘅目標，佢哋嘅心理係乜嘢，咁你先再重新去判斷嗰啲嘅投資建議適唔適合自己啦。第11本同大家分享嘅書咧係一本傳記，就係 Elon Musk 鋼鐵人馬克思。呢一本書咧係由 Ashley Vance 所寫嘅。提起 Elon Musk 咧，我相信好多人都認為佢係一個非常之瘋狂嘅人啦。無論佢嘅 Tesla 電動汽車啦，定係佢嘅 SpaceX 係史上第一個為國際太空站提供物資運輸嘅一個私人嘅航太公司啦，定係佢嗰啲想將 AI 同埋人腦結合埋一齊嘅 Neuralink 呢啲咁樣嘅 project 啦。佢每過一段時間就會有啲新嘅諗法提出嚟，令大家好震驚噶啦。喺一本書裏邊咧，作者咧透過好多嘅資料搜集啦，
同唔同嘅人，同佢身邊嘅好多人咧去做一啲訪談對話，去了解成個 Elon Musk 嘅心路歷程啊，佢嘅信念、佢嘅做法、創業嘅過程係點樣嘅，佢嘅起起跌跌。咁我哋可以一個近鏡同多個唔同嘅角度啦，去了解 Elon Musk 呢一個人嘅。咁喺同 SpaceX 嗰啲員工訪談嘅過程裏邊咧，咁作者咧都睇到嗰啲員工嘅表達就係面對困難嘅時候咧，與其話佢要迴避嗰啲挑戰咧，其實 Elon Musk 佢更加係願意去接受挑戰，就算佢覺得嗰個挑戰最終個結果係失敗，佢都願意去嘗試咗先嘅。呢個就係佢嘅特色嚟嘅。咁呢本書咧，你與其話係一個傳記咧，我覺得更加多都似係一本冒險小說嘅，因為佢都將 Elon Musk 嘅人生咧，佢有好多起伏啦。無論佢一開始都俾自己創業嘅嗰個 PayPal 公司都踢出咗董事局啦，再喺佢升咗上去神台之後又跌翻落嚟啦，幾次唔同嘅起伏。全球有好多人係崇拜 Elon Musk，亦都有好多唔同嘅人咧都去批判佢嘅個人風格，係做事嘅一啲手法都有問題啦。無論你係咪佢嘅擁護者咧，或者你批評佢嘅人都好咧，相信你睇完呢一本書咧，就尤其係睇到喺2008、09年嘅時候咧，佢對住佢人生最大嘅低谷嘅時候，佢嘅 SpaceX 嘅火箭咧3次試射咧都係失敗嘅，咁佢亦都冇錢再進行下一輪嘅試射啦。當時嘅佢嘅 Tesla， 佢嘅第一部車個 Roadster 部車咧，仲要延遲交車交唔到出嚟喎。而睇嗰個時間咧，即係事業受到雙重打擊啦。佢嘅第一任妻子咧，亦都打算同佢離婚嘅，所以家庭同事業咧，雙雙都係好大嘅壓力困擾住佢。而喺嗰個時候，你可以睇到佢其實都係面對呢啲困難咧，都係好堅強咁樣，係咁樣行過嚟嘅。所以佢都算係對得住鋼鐵人呢個稱號嘅。而第12本即係今日同大家分享嘅最後一本書咧，《The Midnight Library》午夜圖書館，係 Matt Haig 所寫嘅一本小説嚟嘅。呢一本書咧，亦都係我今年睇過嘅唯一一本小説。假設喺生同死之間有一個圖書館，而呢個圖書館裏邊嘅每一本藏書咧，都係你嘅一個版本嚟嘅喎。嗰個版本就係你本身係可以做嘅嗰啲決定，但係你冇做到嘅嗰個人生會係點樣嘅嗰一個版本。假設你可以重新嚟過，你可以消除你嘅一啲遺憾，重新做過一啲決定，修補你嘅關係，你覺得你嘅人生會唔會更加美滿呢？我哋書裏邊嘅呢個主角 Nora 咧，佢就覺得自己人生充滿住遺憾嘅，好多失望，好多唔成功。佢覺得自己人生係好失敗嘅，而且好多人都唔再需要佢。咁跟住佢連續落嚟遇到一次又一次嘅打擊之後咧，佢就決定咗要結束自己生命啦，決定咗自殺嘅。於是乎咧，喺午夜12點嘅時候咧，咁佢就了結生命。但係喺生與死之間彌留之際咧，佢就去咗呢一個午夜圖書館啦。喺呢個圖書館裏面咧，佢發現咧，原來佢每一本書咧都係佢另外一個人生嘅版本嚟嘅喎。咁原來係好多佢想做嘅決定，但係冇做到嘅決定咧，錯過咗嘅機會咧，佢可以重新再嚟過喎。於是乎咧，佢就選擇去投入另外一種生活，另外過自己另外一個版本人生嘅。咁每一個版本咧都有佢自己嘅原因去點解選擇呢個人生啦。喺佢過唔同版本嘅時候咧，佢其中有一個決定咧係影響住佢喺呢個圖書館同埋佢自己嘅安危嘅。午夜圖書館呢一本小説咧係一個關於生死同埋選擇嘅一個課題。喺呢本小説裏邊咧，作者一個好跳躍時空咁嘅方式咧去講呢個故仔嘅，因為個主角咧係不停咁樣去諗翻起自己過往嘅一啲遺憾啊，重新去選擇嘅時候係點樣啊，由佢咁樣去跳躍佢每一次嘅人生選擇嘅。喺呢本書裏邊咧，作者都帶出一個思考問題嘅，就係如果你係需要睇過咁多唔同嘅人生嘅可能性再做決定嘅時候咧，你會唔會願意放棄嗰啲你係要經歷失敗先得到嘅一啲得着呢？新嘅一年就快開始啦，如果唔想你往後嘅人生咧都帶住遺憾咁樣度過呢，你覺得你今日需要做出一啲咩行動，做出一啲咩改變呢？希望今日嘅 video 會對你有幫助啦。如果以上12本書任何一本你希望我能夠再詳細咁展開嚟講嘅話呢，就希望你喺下邊留言話俾我知啦。睇邊一本書你係更加有興趣嘅，咁我會再拍翻獨立拍翻 video 去詳細咁講翻佢嘅書評嘅。喺走之前呢，我希望大家可以送我一個新年禮物，就係 CLS 啦，就係 like、share 同 subscribe。咁你嘅支持會對我好有幫助嘅，多謝大家，新年快樂！我哋下條片見啦，拜拜。